好多朋友都話記錄生活太麻煩啦，太難啦。其實咧，你只要學識呢五大景別咧就可以噶啦。今日咧，我就同大家演示一下呢五大景別嘅一個詳細教程。你擔心記唔到嘅，可以先點個讚，收藏起嚟，得閒咧睇多幾次。首先咧，我哋先嚟拍一個遠景。遠景咧就係將我哋嘅支架，係講支架要同呢個腰部平齊，唔係講手機，係講支架同腰部平齊。個電話要垂直，唔可以俯拍，又唔可以仰拍。如果唔係咧，拍出嚟嘅效果就唔一樣噶啦。然後我哋嚟點開始，咁我哋對住個手機向後行5步，1、2、3、4、5，咁樣就係一個遠景啦。交代環境大，人物細嘅。第二個景別咧就係一個全景啦。咁我哋嘅手機都係保持唔喐，都係咁樣同我腰部平齊嘅。咁然之後我哋點開始，對住個手機向後行3步，1、2、3，轉個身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全景嚟嘅，啱啱好拍到我哋嘅人對腳，個人就大咗啦。上面個頭頂留翻啲空位。咁第三個景別咧就係一個中景，要將個手機支架拉到上去，要同我哋個胸部平齊。咁然之後點開始行，對住個人向後行1步半就可以噶啦，1、2，咁樣就可以噶啦。咁呢個中景咧同我哋嘅膝蓋平齊嘅，上面留翻啲空白地方。咁呢個就係一個中景。第四個景別咧就係一個近景，咁我哋嘅手機支架都係唔使喐，同嗰個中景嘅位置一樣，都係同我哋個胸部平齊。然後咧，我哋點開始，咁對住個手機行半步就可以噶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近景，係交代我哋人物面部表情嘅，係拍到我哋胸部以上咁就可以噶啦。咁頭頂咧一定要留翻啲空位。第五個景別咧就係一個特寫，我哋將個支架調到最低，咁我哋喺呢度咁行過去，咁就係一個特寫鏡頭啦。咁我哋演繹一下一個側視葉嘅一個特寫鏡頭，將呢個視葉放喺呢個9宮格嘅中間。咁點開始，咁咧就係一個特寫個鏡頭啦。